各位網友大家好，咁上一集咧就講咧吹風筒呢樣嘢啦，好多網友原來都用咗好耐喎，有啲用咗幾十年添。咁如果你有咳啊、傷風感冒呢啲想快啲好話咧，就記住咧睇呢一條片，咁咧你就好快好噶啦。琴晚我老婆咧又有啲肩膀尖到唔舒服喎，咁我即刻叫佢咧用風筒啦，咁朝早起身咧佢已經好咗好多啦，係咪好神奇咧？咁今日我介紹呢一樣嘢咧，我用咗好耐嘅，而呢樣嘢咧最重要咧係幫到我阿爸咧，係個身體咧係改善咗好多好多。咁以前咧佢成日咧都傷風感冒嘅，好多時咧就咳啦，又怕凍啦，一個月都睇成1次醫生嘅最少。咁搞咗好耐啦，最後咧就上網查咗個方法，就幫佢咧改善咗個體質。就係今日我主題，一對臭襪，唔係洗咗嘅 ，OK， 一對襪就可以咧改善你嘅體質啦。嗱，呢條片要睇到最尾喎，因為裡面咧我會講解下咧有啲咩人係唔適合用啦，同埋有啲咩要注意嘅地方嚟嘅。如果你跟咗我就咁跟一套，唔跟埋其他嘢嘅話咧，有啲咩嘢你唔好走嚟揾我啊嚇！嗱，我阿爸咧係啲好傳統嗰啲咧，奉旨唔着襪嘅，佢成日覺得呢啲人話咧啲襪啊着住咧焗住隻腳咧唔好啊對，咁佢就唔用嘅。直至佢咧真係咧唔舒服啦，我就喺啲威逼利誘之下咧，就叫佢用呢個方法，就係 OK 就係着襪。着襪咩好處咧？好簡單啫，即係你吹背脊好緊要啦。喂，你吹腳都好舒服嘅喎。如果你隻腳咧覺得凍嘅話咧，就慘啦，因為證明嘅話咧，好似我而家呢個狀態啦，我真係差差地嘅 OK。咁如果你腳覺得凍嘅話咧，其實就係你啲微循環唔得好啫，呢個係身體差嘅警號嚟嘅。咁啊，盡快咧就處理佢啦。咁當咧，如果你腳啊、手啊啲可以暖翻嘅話咧，其實身體狀態咧已經變得好好噶啦。所以馬上行動，除咗靠風筒之外咧，即係得閒吹下佢啦。OK， 着襪咧係一個好好方法。咁啲人話有病睇醫生啦，喂，話俾你聽。呢個着襪嘅方法咧，係一個西醫介紹出嚟嘅，係一個日本嘅好有名嘅西醫。咁佢嗰陣時咧就成日睇病啦，咁佢發覺啲病人咧嚟都係傷風感冒咁樣。後尾咧佢唔開藥啦，同佢講你翻去着襪啦。嗱，佢就好鬼激嘅佢研究嗰個方法咧，佢8層襪啊7層啊 sorry， 第一層係絲襪啦，第二層尼龍啦，跟住棉質啦，又尼龍又棉質啦，跟住羊毛啦咁樣，咁着到咧成隻粽咁嘅喎。佢啲病人咧個個咧買鞋咧買第1個碼到2個碼嘅，但係你唔好理。咁佢啲病人咧睇到傷風感冒嗰啲係越嚟越少嘅，身體越嚟越變翻好。咁有原理嘅，因為咧第一層係點解係絲襪咧？絲襪咧就比較貼身啦 ，OK， 咁咧就唔會黏住你隻腳啦。咁啊又亦都係咧乾爽啲啊嘛。咁尼龍咧都係啦，透風啲啦。跟住咧有棉質嗰層咧就愛嚟幫你索汗 ，OK。再用尼龍再用棉質嘅話咧就比較保暖啊、羊毛啊嗰啲咧。所以佢嗱呢啲咧。真係學唔到呢啲係人哋喺日本落雪㗎嘛，你喺香港搞呢啲咁嘅嘢，你真係作死係咪？所以咧，我就叫我爸着咗1層啫，一層已經好有效果㗎啦，已經係。咁當然盡快可以令佢暖咧係好嘅。咁所以咧，你如果覺得需要嘅話咧，可以着1層尼龍，再加1層棉，再加1層羊毛。OK， 3層咧，其實咧喺香港嘅環境話咧，就真係咧熱到噴火㗎啦，可以係。咁當然咧，你有病先會凍嘅啫。你正常人你咪鬼搞咁多嘢啦，係咪？嗱呢個咧我係建議係俾一啲咧真係身體有虛寒長期覺得好似好虛弱嘅朋友仔咧係去做呢個動作嘅。咁但係有樣嘢好記住喎，啲襪咧你太新淨唔好嘅 OK 嗱，即係舊有舊好啦，鬆鬆地咁呢啲咧就好噶啦。因為咧如果唔係佢箍得你好緊嘅話咧，亦都會阻礙你嘅血液循環啊嘛，咁對你身體都係唔係好事嚟嘅。咁所以咧揀襪嘅話咧，你可以揀一啲鬆身少少，甚至乎咧就玩啲舊嘅襪嚟到去做。如果唔係咧洗多幾次啦喺洗衣機度。係喎，掹佢兩嘢啊啲咁樣咧，掹到咧差唔多爛為止咁樣啦。但搞到摧殘咗佢之後咧，套落去隻腳度咧就唔會影響你咁多，咁咧身體咧就更加好啦。有幾類型咧真係唔適合咧就着襪嘅。第一類型咧就係你有啲香港腳啊、生啲癬啊嗰啲啦。點解你香港腳生癬啊？因為你啲腳咧成日都保持嘅濕潤嘅狀態啊，又暖啊咁樣咧，焗下嗰啲真菌啊出咗嚟啊，咁啊搞到咁樣啦。咁所以咧你再揾襪焗住嘅話咧，其實你係再難好啲，同埋可能會有惡化嘅跡象嘅。咁保持腳部乾爽呢啲係基本常識啦。咁就算你嘅腳係冇問題 ，OK， 好正常。當你嘅襪着得耐嘅話咧，其實咧佢都會有啲濕氣聚喺度噶嘛。所以咧，其實經常攞出啲襪出嚟咧，換咗佢，甚至乎風筒吹下佢。嗱，你唔好話喎，我呢個習慣，我老婆以前成日笑鬼我嘅。我每逢着襪咧，我都必定咧攞對襪出嚟咧，我吹先嘅。我覺得着落去之後咧，好舒服喎。乾爽嗱，你今日你試下，唔好話我唔教你。着襪之前咧，攞個對襪出嚟吹佢，唔好太熱，養佢。你着喺隻腳度咧，
另一個境界嚟，OK， 真係好舒服。你唔使聽我講咁多廢話嘅，你試下，你隻腳咧會同你講聲多謝啊，佢即刻會，你即刻感覺到係一個舒服嘅狀態，你明唔明啊？唔使講咁多道理呢啲嘢，廢話嚟嘅。做咩研究咧？黐黐地嘅都。咁另一類人咧，都係唔適合咧穿越對襪嘅，就係你度有傷口嘅時間啦。曾經外國咧有個小朋友咧，佢咧隻腳咧就受咗傷啦，但依然係着鞋着襪咁樣翻學校去玩啦。咁你知啦，你跑啊喐啊，你就會出汗啊嘛，焗住咗，搞到隻腳咧就嚴重咁潰瘍，要做大手術，好麻煩。所以如果你有傷口嘅話咧，保持佢乾爽啦，係好緊要嘅。咁着七層襪咧，嗰啲人咧就着咗成20幾年咧，都身體係好好嘅喎。佢話20幾年咧係未睇過醫生喎，所以呢個係一件好勁嘅嘢嚟嘅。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啦，我哋喺香港啦 ，OK， 咁啊呢個地方我哋就有暖有時間啦。咁長時間着咧，我覺得又未必咁好。同埋你身體有陣時咧都需要一啲鍛鍊㗎嘛。我有陣時都會唔着襪啲時間啦。記住喎，你唔着襪話唔着襪喎。你當你覺得寒同凍話咧，你一係咧就吹翻風筒，或者咁樣啊，肉酸咗啲 ，OK， 唔緊要嘅係咪？咁咧保持翻你嘅身體有種正能量有熱量話咧，其實咧我哋咩中醫講嘛，正氣傳就咩邪不侵啊嘛之類啦，係咪？咁你記住啦，係咪？你人咧成日話扶正啊嘛 ，OK， 驅邪啊嘛。你個人有熱量、有能量、有正氣話咧，其實啲病係搞你唔到嘅。啲人成日話叫佢食藥睇醫生，你都我真係俾你激死嘅真係。你咪最好醫生咯，我又激死啊真係。你有冇常識㗎呢樣嘢？成日睇醫生睇醫生，醫生幫你啲咩咧？醫生俾粒藥你食，跟住點咧？即係我想講啊，即係醫生咧好鬼忙噶，你成日都滾搞佢嬲你啊，知唔知道？你真係有病好唔舒服，咁你真係睇啦。你少少嘢自己搞掂，你又要走去揾人哋，人哋唔話你煩啊，我都覺得自己煩啊，係咪？身體咧係自己嘅嘢嚟嘅，邊個都唔會幫你着緊，你自己唔去緊，唔去學一啲好嘅嘢去幫助自己扶正，幫助自己提升能量，咪真係等於一個厭食症嘅人唔食嘢一樣咯。咁邊個幫到你咧？我再一次要提醒大家啦，你着襪嘅時間咧係冇問題嘅 ，OK， 但係咧你唔好着一着咧就着成日喎，你中間裏面咧你都要拎出嚟咧揾風筒吹下佢。雖然着過啦，有啲味啦，咁啊呢啲自己嘢啦，我自己係慢慢享受啦，係咪？咁但係咧一係咧你就洗多幾次，買多幾對襪。我買好多㗎襪，我買成20對襪㗎。我老婆話我係咪黐線㗎？我真係唔睬佢 ，OK， 因為我每對襪都有唔同功效啊嘛。如果你真係要着襪好多層嘅話咧，你一定要着一隻叫做五指襪，唔係手套啊 ，OK， 腳趾啊 ，OK， 因為咧你腳趾同腳趾之間咧，我費事攞個腳嚟玩 ，OK， 太肉酸啦。你腳趾同腳趾之間呢啲位咧，你出汗話咧夾住話咧，其實咧係佢呢係真菌同埋細菌溫床，就咁套住。嗱咁樣嘅話幾開心啊！佢喺度開 party 啊你嚇3代4代都喺度出喺呢度裏邊。你唔香港腳唔生線嚇唔痕唔臭就有鬼啦！五指襪咩好處咧？佢就套咗落你啲佢咧就你當我啲係腳趾啦，係咪腳趾啊嘛？咁你合埋之後咧，佢中間裏面都有幫你吸汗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佢7層襪裏面咧，其實咧佢第一層係啲蠶絲嘅襪啦、尼龍襪啦，同埋棉襪咧，都係用五指襪嘅。呢個好緊要㗎 ，OK 嚇。咁令到咧你啲腳咧係可以保持長期都係乾爽嘅。做完呢個之後咧，你可以攞出嚟之後咧，得閒吹下佢啦，再着翻，咁啊 very good 啦。點解 office 咧都有個風筒咧？就係咁嘅原因啦。不過咧即係咧你就唔好喺個同事吉七嗰度咧去吹襪啦 ，OK？ 吹啲嗰啲味去人哋嗰度咧，唔係咁應該嘅 ，OK？ 你用你嘅方法啦嚇。總之令你嘅腳保持乾爽溫暖咧，係一個大原則。另外啦，當你如果係着到夠，當你隻腳夠暖嘅話咧，其實上身咧着啲衫都會少咗嘅喎。所以呢個都係一個體質嘅訓練嚟嘅。通常咧好着咗襪嘅人咧，體質咧一路咧就會向好嘅。冇咁怕凍啦，冇咁多病啦，冇咁易病啦，所以咧係非常之好嘅。同埋着襪有另一個好處嘅喎 ，OK， 就係咧，當你着襪嘅時間咧，其實咧你瞓覺咧係瞓得腍啲嘅喎，因為咧我哋身體有溫差啊嘛，腳咧就比較容易散熱啦。咁所以咧，當咧你着開隻襪之後咧，你一個腳咧都係保持翻暖嘅話咧，你就會好快就會入睡噶啦。咁呢個咧都係另一個佢着襪嘅好處嘅。咁我以前咧我爸啲體質真係好差嘅，差唔多1個月睇一次醫生嘅喎。通常係咩咧？就係咳2聲啦，都唔係2聲嘅啦，已經咳得都幾辛苦嘅。咁
咁啊，周而復始都係咁啦。去到最勁嗰時咧，就要睇咧嗰啲咩氣管專科啊，2600蚊一次，嚇死佢！咁冇辦法，因為普通即係周圍睇醫生都睇唔好嘛。咁啊，睇嗰個睇好啦，但係咧睇咗幾次之後咧，開始咧又好似麻麻地喎。咁啊，即係佢無計可施之下咧，就開始咧就聽個仔講嘢啦。OK 嚇，啲人成日話咧嚇，不聽老人言啦，吃虧在眼前啊嘛。咁現代就係咧唔聽阿仔講，睇醫生嘥錢唔再講。OK， 所以咧聽我講，明唔明 ？OK， 呢個我同老豆講嘅。咁我就叫佢着襪啦。咁着咗襪之後咧，佢身體咧就慢慢好啦。咁因為佢咳啊嘛 ，OK， 容易啲氣管比較弱啲，所以同一時間咧我都逼佢，嗱講嘅係逼佢啊，係要着樽領衫或者係戴頸巾嘅。佢以前係唔做呢啲咁嘅嘢嘅，佢為佢形象喎 ，OK， 唔靚喎，喂，咁啊圍埋條頸巾，跟住咧有陣時啊着下樽領咁樣咧，再加埋着襪咧，咁咧就基本上咧就好得好快啦，同埋翻發又少啦，跟住開始慢慢個身體開始穩定啦，咁啊最後 OK， 當你唔使咁唔需要成日唔舒服嘅時間，咁你咪要勤做多種運動咯 ，OK， 可以去游下水啊，可以去快步行下咁樣，咁咧身體就加速咁樣咧就去強壯啊！呢個咧就希望咧大家咧係教下屋企嘅老人家啊，等佢哋咧就可以咧身體健康 ，OK， 龍精虎猛 ，OK， 周圍去玩就係咁啦。咁當然啦，如果你有啲心得啊，或者可以令到自己健康嘅方法咧，就唔好吝嗇喺下面留言或者係私信我，咁咧等我去再研究下咧，等我點樣可以幫你傳揚開去，俾更多人知道。各位網友，一對襪一個風筒就已經係你個好好嘅家庭醫生㗎啦。喺呢度咧，我都希望大家咧，如果對呢個頻道講嘅嘢或者資訊咧係覺得有用嘅話咧，就幫我訂閱我頻道啦，係撳訂閱喎，撳埋傳播鐘仔，跟住幫我分享出去，可以俾更多人知道咧，得到健康。我喺呢度咧先多謝大家先，今日講咁多先，祝大家身體健康，下次再見，拜拜。